水，我自己都唔夠膽飲。番薯點樣 chase 嗰隻老鼠點樣食嘅？咁但係喺俾老鼠食過嘅番薯呢，咁我哋都有即刻上報啦。咁當其時得到嘅回應呢，就係睇下佢咬得深唔深。如果深嘅，聞下睇有冇味，冇味嘅就切咗佢，洗下佢，然後擺落個焗爐嗰度。就係因為見到啲番薯有老鼠咬過嘅痕跡，Joey先發現原來有好多分店都有嚴重嘅鼠患問題。佢哋嗰個衞生環境咧係極度惡劣，打開啲櫃啊 storage 嘅所有地方全部都係老鼠屎，行入間鋪頭全部都係老鼠尿嘅味道，會存放啲膠袋啊、杯蓋啊，甚至乎存放食物，譬如雞蛋嗰個盒啊，都係老鼠嘅蹤跡。佢會跌啲老鼠屎落嚟，咁所以咧有員工咧就將佢封咗啦。依家你見到原先白色呢啲位咧係原先個蓋嘅顏色，然後咧呢啲一粒粒嘅咧就係老鼠屎啦。咁所以呢啲黑色嘅咧冚爛全部都係老鼠屎。咁你諗下係有幾咁誇張？Joey 話嗰時睇唔過眼，都曾經嘗試幫手去滅鼠。我就開始同上司尋求方法，即係會唔會係揾人嚟滅鼠，定係買老鼠藥，定係買老鼠膠咁樣？咁大家好似都無動於衷咁樣，大家淨係覺得咧開門做生意有錢賺就 OK 噶啦。咁所以我自己都有自發性去買啲老鼠板啦，或者買啲老鼠藥啦，甚至乎即係大清潔間鋪頭啦。當你清完一輪之後，第二個人接手，佢一樣如是者，都係咁樣。啲會請啲老師嚟做嘢，咁咧好奇怪，就覺得呢啲老師咧喺行為上邊，即係工作上邊嘅行為好奇怪啦。譬如呢啲老師咧，只限於喺後廚工作嘅，只要涉及到前台或者收銀位置，甚至乎出杯嘅位咧，佢哋一律都會拒絕。咁然後喺偶然之間咧，就喺其中一位老師口中咧，就得知原來咧佢哋係攞旅遊簽證嚟工作嘅。咁所以我就恍然大悟，原來咧成日換老師或者成日換人咧，based on佢哋要每7日要出一次境啦。我哋都有去唔同嘅分店睇過，接待我哋嘅店員大部分都係講廣東話。而家番薯幾多錢啊？而家10蚊2條。不過響石門呢間分店，呢個職員似乎完全唔識講廣東話，全程都係講普通話。我頭先話想要個番石榴嗰個，是那個粉白樂家人凍嗎？我記得係唔係粉紅色嘅？那沒有番石榴的哦。番石榴只有那個粉色的。鼠曱甴，而呢間店嘅衛生問題，原來都有好多人投訴過。店員仲話曾經擔心大肚婆食咗會出事，專登唔買俾佢添。我哋喺網上搜尋呢間公司嘅名，發現有唔少食客投訴。腸仔有刀片喺入面係咩料啊？佢啲番薯酸㗎，唔知係烤得太耐啊，定係過？有啲客同我哋反映啦，可能食咗個番薯壞咗，即係可能佢買咗翻去個番薯一打開佢中間就係壞咗，有啦，或者係腸仔有蟲啦，甚至乎食完翻去肚屙啦，咁然後珍珠變酸啦，小料變壞咗啦，可能西米變壞咗啦，會問下個客，你想我退錢俾你啊，定係你想我補食物俾你咁係啦，咁都係好睇員工自己點樣處理。譬如我有遇過一啲懷孕嘅女士啦，嚟買手抓餅啦。咁因為我自己對佢嗰個雞扒嘅成分同埋醃料咧就存有懷疑嘅。咁所以一般嚟講，我都會希望勸退呢一類型嘅客戶，睇下會唔會係即係生咗之後再食。可以將個風險降到最低，或者係我可能有機會我同佢講，我唔買啦，買晒啦呢個。唔怪得知上次同個大肚朋友去買手抓餅，佢叫我朋友唔好揀雞扒，生完先食啦。結入境處就話一直密切